Arissa 嘅中文成績亦都有一個明顯嘅進步。呢個進步亦都反映翻喺佢嘅成績表上面嘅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 Terry 啊，咁我兩個女啦，咁啊大女 Arissa 就喺 I Level 已經讀咗6年㗎啦，至於細女 Adora 亦都差唔多4年㗎啦。其實我大女從細就喺 I Level 上數學同埋英文課嘅。咁我記得係響K1 開始咧就開始上課㗎啦。咁當其時佢都唔好太識表達自己啦。咁但係後來上咗幾堂之後，咁我即係佢翻屋企都好主動同我哋分享咗學咗啲咩啦，亦都會自己拎啲功課出嚟做嘅。咁我對於呢個中心嘅印象都非常之好。老師都會定期同我哋溝通啦，亦都跟進翻你學習進度嘅。咁所以佢哋嘅英文同埋數學都係一個明顯嘅進步。咁後來我哋知道I Level 都有個中文嘅課程嘅，咁我哋立即即係走去報名啦。咁因為中文都非常之重要，咁我哋都希望除咗喺學校學習之外啦，I Level 亦都可以幫我哋更上一層樓嘅。我覺得 I Level 嗰個小班教學模式係非常之好嘅，教材設計好精美，色彩豐富，亦都非常之吸引啲學生啦。咁雖然我冇一齊上課，但係都感受到學生同埋老師之間嗰個關係非常之好。我兩個女都好中意喺呢度上課嘅。如果要形容翻老師嗰個教學模式，我會話佢係用一個愛嚟教學嘅，咁好有耐性，亦都好注重學生嗰個個人需求。老師都會定期同我哋家長溝通啦，咁等我哋好清楚小朋友學習嘅進度同埋情況嘅。咁嘅時候，我會同啲老師講佢哋有邊地方唔係好識，咁老師都好特別咁樣跟進翻，亦都幫我哋好快咁樣補翻上去嘅。呢個互動對我係非常之滿意嘅，係都感受到 I Level 係真係用一個心去照顧每一個學生嗰個學習進度嘅。我覺得 I Level 個中文課程咧係好有系統性嘅，每本書個內容都好有趣啦，咁連我自己都想去讀。教材設計得好，非常之吸引，亦都可以引起學生嘅學習興趣。等我哋可以願意主動咁去學習嘅。